大家好啊！今日教大家做一個豉油皇炒麵。咁我喺超級市場咧就買咗一包炒麵95p，就有3個。咁今日咧我就用咗2個。首先用熱水啦，浸腍啲麵啦，咁就開紅個油鑊，就倒啲油啦，煮滾啲油先，跟住灑啲鹽啊、蒜頭啊，同埋啲洋葱或者你加啲葱啦，我就冇買葱。隨意啦。咁另外就之後炒咗之後呢，就再加一啲我自己做嗰啲肉餅，就由雞肉啊撈埋啲薯蓉啊，咁整成個肉餅，跟住切成一條條咁，就擺落個鑊嗰度咁炒。咁加埋啲洋葱啊一齊炒香佢先啦。咁炒到佢金黃色啊，啲肉啊脆透啊，咁就兜勻佢先嚇。跟住我預先就預備咗一啲雜菜。咁啲雜菜有超市買嘅，就1磅29就雪藏嘅。咁裏面咧有西蘭花、椰菜花、紅蘿蔔啊，同埋嗰啲青豆啊，咁撈埋一齊。咁我打熟咗啲麵咧，跟住就用鉸剪剪一剪佢先，因為咧剪碎佢咧就容易啲炒啊，唔使一嚿嚿咁咧攏埋一堆咧，好難撈嗰陣時，係咪啊？就最好剪到大概一隻手板咁長，就啱啦個長度。咁就再加啲豉油啦。咁啲豉油喺唐人街買嘅，咁就1磅8到啦。咁呢個老抽嚟嘅張，搞錯咗，調轉咗幅相。咁呢個就生抽嘅豉油，就唔係特收蘇，特收蘇就係sauce就老抽。咁都係1磅9到啦，大概20蚊支啦。係咯，咁都唔算貴嘅，係咯。咁加1茶匙嗰啲豉油啦，咁就2茶匙老抽啦，就加落去啦，就整下啲色啦，整色整水咁樣，係咯。咁就加完之後咧，最緊要係撈勻佢，用筷子撈勻佢。咁啲麵條就唔好太長，因為太長你撈唔到喎。咁就開猛火啦，咁炒佢啦，用筷子撩到佢，即係搞到佢啲色澤啊均勻啊，唔會話有色冇色咁啦，係咯。最好就炒到全部都有上晒色啦，咁兜勻晒啲配料啊、菜啊同啲麵一齊咯。咁就係啦，然後就加啲雜菜上面咯。咁呢啲雜菜都幾靚㗎，有墨綠色咁樣，有椰菜花啊、西蘭花、青豆、紅蘿蔔，咁加上嗰啲麵嗰度咧，個色澤都非常之好嘅。咁之後咧就放上碟嚇，咁就完成咗今日嘅豉油皇炒麵，係啦。咁右邊嗰邊咧就係我聽朝食嘅，咁左邊嗰啲就今晚食嘅炒麵，係啦。咁之前咧，我預先咗用嗰啲氣炸鍋炸啲雞髀嘅。咁你用氣炸鍋炸雞髀咧就快咧，同埋就容易煮咯。咁你睇啲雞髀炸即係點啊？氣炸得幾靚㗎，係啦。嗱，呢個就全餐啦，喺度啦。左邊有我今晚食嘅，中間就個玻璃兜嘅就聽朝食嘅嚇。咁右邊就我啲炸雞啦，係咯。係啦，咁一做2餐噶啦。咁就係咯。咁食之前你可以隨意加啲自己喜歡食嘅醬啦。咁沙律醬咧，其實唔係即係乜你乜都得嘅，撈乜嘢醬都得，冇所謂嘅，係咪先？今晚個晚餐就係咁啦，雞扒豉油皇炒麵，係啊，賣相都 OK 噶，唔差噶。咁加啲醬汁食啦，係咯。咁另外我就預備埋聽朝嘅早午餐啦，因為聽朝星期日就可以瞓晏啲啦。咁一次我煮2餐啦，咁費事咁麻煩啊，整嚟整去咁啦，咁就方便咗好多咯，係咯。咁食之前咧，我就加咗啲茄汁。係啊，有個賣相都真係好點啊，有水準㗎，可以同餐廳媲美㗎。
咁食落啲麵真係好正喎，唔係講笑喎。嗱，呢個係一口麵啦，我教大家嗰啲麵咧唔好太長，係咯，有筷子夾嗰陣時，但係一煮咁啊夠啦，真係口度，唔好成好長長咁啊喺擠口嗰度，哇好似咁啊好難食咯。係啦，用氣炸鍋炸雞髀真係好正嘅，即係好容易熟啦，同埋呢度嘅雞咧就好味嘅，即係冇咁多冇雞脆嘅，同埋好嫩滑啊！你睇嗰啲炸得幾好嘅氣炸鍋整嘅雞，咁另外有啲雞肉好即係唔乾嘅，即係好多肉汁嘅，唔會太乾嘅。咁嗰啲用氣炸鍋就慳好多慳水慳力啦，係咯。咁啊雞皮我唔食嘅，咁啊淨係食雞肉啫。哇！真係今餐真係正，唔係講笑啊！啲豉油皇炒麵又正，雞髀肉又正，係啊，真係超正啊！咁食完梗係，唉，洗碗啦，就最唔開心啊，要洗碗係嘛？不過冇辦法啦，唉，係咯。好啦，咁今日教大家豉油皇炒麵就完成啦。咁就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